佢依家點解要逼我趕上絕路啊？我都唔知你講乜春，做咩無啦啦又趕上絕路啊？因為我依家咧就係咁樣嘅，我依家咧就係離咗憶，係單身嘅。離咗婚係咪？係，我依家就係離咗婚，又係單身啊嘛，係咪？哦咁我依家咧就同我男朋友係住喺埋一齊嘅。哦，咁我同我男朋友住喺埋一齊，咁我依家咪陀咗一 BB 咯。哦，你已婚啊？你而家係未結婚嘅，但係你陀住有 BB 係咪？係，哦就係同男朋友嘅住喺埋一齊陀咗 BB 嘅。哦咁你都知啦，陀咗 BB 咧，咁我依家都冇辦法工作，你睇就唔係冇辦法去做嘢。哦依家咧就得我男朋友一個人做嘢啊嘛。啊咁本身佢收入都唔係幾高。嗯咁我依家咧就問我阿哥借咗20萬，咁又問我阿媽咧就借咗10萬。即係嚟做咩啊？攞嚟咧就係攞同我男朋友個朋友咧幾個人喺埋一齊嘅話，就開咗一間嘅足球室啊嘛。哦咁因為借呢個錢係個星期之前嘅，咁我哥咧當時就真係應承咗，後尾我點知啊俾我媽咧就把口咧就係講鬧咗喎，俾我嫂知道咗。哦咁我依家我嫂同我阿哥咧就嗌咗交啊！哦，嗌交就話依啊！家係，就話依家即係唔知用咩方法都要嗌我，即係要求我啊，還翻俾錢俾我哥。哦佢話依家唔還嘅話，就起訴同我哥離婚喎。咁你連上嚟，咁你不如還翻俾佢。咁我依家就係借嗰錢，我度就是依家啱借噶嘛，啱開始借，就係我依家咧就係話想賺到錢以後再先還俾佢啊嘛，係咪？賺咗錢啊！係啊。你以前有冇開過桌球室嘅？冇啊，因為我自己冇開過，我自己就聽人哋講話足球室嗰度好賺錢依家。哦，有冇人開過桌球室嘅都咁賺錢嘅咩？有一睇到身邊好多人嘅話，佢話佢身邊好多人就係開到做咗生意啊，開到足球室啊，我都見到好多人嘅話，開到足球室度賺到錢啊嘛。哦，咁啊。係啊。哦。咁樣就有陣時你話啦，小賢姐姐啊，咁樣就係算咯喎。咁因為我媽就講到我嫂啊幾句啊嘛，即係講得佢幾句。因為我媽依家咧就得你都知啦。我哋兩姊妹都即係兩兄妹嘅感情好好㗎，一直都好好㗎。真係我真係唔明喎，我嫂你點小賢姐姐你知唔知啊？我嫂係點講㗎？點講啊？佢話佢以後我媽以後啊，即係需要照顧嗰陣時啊，就係兩個人分開嚟照顧喎。即係點兩個人啊？分擔定係分開啊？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以後你阿媽要照顧啦，就兩兄妹夾錢嘅意思，定係咧邊個住一日，邊個住一日，定係點樣啊？就先照顧嗰陣時兩分開就係有陣時就佢啊照顧一陣，我啊照顧一陣。哦，原來咁樣。係咁樣嘅，係。哦，咁點？你都知㗎啦，我啱先唔係講咗我嗎？我唔係離咗婚啦麼？咁我同我前夫呢就係兩個仔。咁我大仔呢就潘家兵就俾咗我前夫，我細仔呢就係跟住我嘅。咁我離婚咗之後呢，咁我阿媽呢一直呢度幫我帶細路哥。哦，咁你阿媽都好辛苦喎，一直都幫你帶埋細路哥。因為我係佢隻女嘛，佢都心痛我，即係話心痛我依家辛苦，又陀咗細路哥嘛，冇人幫，就係幫手湊下嘛。哦，咁然之後咧？依家呢，咁幫我湊呢，依家我阿大嫂就發脾氣同我媽講。如果我仲再幫我帶啊，就返去老家帶，唔係啊，我唔使喺屋企入邊幫我帶。所以我有陣時都冇言啊，小賢姐姐。呢間房嗰陣時，
佢哋結婚嗰陣時，我阿媽同我爸都有份㗎，即係付咗首付俾佢㗎。哦，所以就係我嫂呢就話依家話趁我阿爸唔喺嗰度㗎啦，就係過咗身㗎啦。嗯，即係我阿哥又冇出聲，佢竟然咁樣對我媽，我依家心入邊好難受啊！小燕姐姐。嗯，我都覺得好難受啊！聽到你咁樣去講，咁你想點解決啊？你因為我同佢傾過幾次啦，傾過幾次佢都係即係好惡言相向就我啊，根本都冇講道理嘅。咁你叫佢點講道理啊？吓，多謝秀梅，即係話咧，你個小朋友你自己走咗出去住嘅，同你男朋友，你個仔係放喺你阿媽嗰度，你阿媽即係你大嫂嗰度，係咪？係，所以我依家都唔識你前姐姐你，所以睇睇可唔可以幫我協調下啦？點協調？等陣先，我嗌佢上嚟直播間嗰度傾，你知唔知佢點？啊，佢點啊？係，等陣我嗌佢上嚟喺直播間嗰度傾，你知唔知佢點講㗎？點啊？佢話我點好意思連啊？我點解唔好意思啫？連咗小燕姐姐，我做錯即係話乜嘢？佢覺得佢話你仲好意思連上嚟嘅意思。係。啊。所以我覺得我又冇做錯乜嘢係咪？所以我覺得我有啲搞笑啊！點解我又冇做錯乜嘢？啊，小燕姐姐，你睇下佢有冇連㗎？佢話佢會連上嚟㗎。我啊，哎呀，你個二拎嚟嘅，冇，我有幾個問題想問嘅佢。首先咧，你同你男朋友咗小西關，你唔係第一時間諗住點樣結婚嘅咩？你等等先嚇，我係咪連咗個大嫂上嚟？喂，倒數第一咪。喂，你同你男朋友登咗記未啊？未登記啊！有咗小西關，唔係諗住登記先嘅咩？即係結婚先嘅咩？所以我依家真係唔係你為一點，你男朋友攞幾多錢出嚟開桌球室啊？佢依家冇錢㗎，佢依家冇啊！冇錢仲開乜嘢？即係冇錢，係得個諗又冇錢。第三樣，你嗰個桌球室咧係請唔請嗰啲靚女私教㗎？好多都唔正規㗎喎，嗰啲嘢。有冇嗰啲靚女私教㗎？我哋都係正規㗎，我哋呢啲係正規生意嚟㗎。正規㗎，有冇諗到即係諗住點樣經營各方面嘅？有冇計劃？即係你唔好一下子攞晒啲銀紙俾你男朋友。喂，你哋登記都未登。係你好啊。喂，係你好啊，你係咪佢大嫂啊？定係評論㗎？我係佢嫂，佢嗌我上嚟做咩啫？你唔係話應承同佢傾嘅咩？咁樣咁呢啲嘢本身有咩好傾啫？佢仲要喺夾硬或者拉上嚟傾，我唔知有咩好傾嘅。咁佢自己出軌在先係咪？又拋夫棄子啊？咁自己啲小朋友又俾佢媽唔理咁樣，佢啊梗係舒服啦。唔係啊，姐姐啊，出邊姐姐啊，嗯，唔係你阿嫂，你上邊嗰個姐姐啊？喂，呢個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啊，姐仔，你出唔出聲㗎？又喺度。你聽唔聽得到你阿嫂講你做乜嘢啊？佢話你出軌嘅喎。哇！阿嫂，你唔好喺嗰度亂咁講嘢啦，係咪？你本身就知我同我前夫嘅感情本身就唔好，你哋又唔係唔知係咪？我依家就係揾個我自己中意嘅人，唔通我有錯麼？我都冇出軌，好唔好？你就係出軌先離婚嘅，你自己知㗎。咁你開初你又揾個中意嘅係嘛？你話你冇錯，咁你要將你個仔係嘛俾你媽帶都冇問題㗎。你自己逍遙快活，你好意思嘅？咁你嘅掉低個仔就係㗎啦。哇！阿嫂，我真你一分錢你都冇俾喎，你個仔你明唔明啫？你個仔俾你媽慣到咩嘢亂掉喺間屋裏面搞到亂晒。我女要讀書㗎，我女要做作業㗎。我落班凡就搞衞生，你有冇諗過我啊？
我阿嫂啊，我依家一直都當你係我親家姐咁樣喎。你咁樣講嘅話，係講我想絕路喎，係依家喎。唔係啊，阿姑仔啊，姑仔，我想問下你咧，你有冇俾家用？阿嫂佢有冇俾家用嘅？佢梗係冇啊，佢就放低個仔就係㗎啦。佢又同男朋友外邊住㗎。我依家就咪冇錢咯，就係諗辦法喺度賺錢，攞錢翻去係咪？阿媽佢依家嘅話，佢依家屋企嘅話一分錢都冇㗎。我懶得話你睇下你識個咩男朋友嚟嘅？你話要借錢去搞桌球室，搞咩桌球室啦？我都真係想，你真係俾佢呃，你知唔知道？我唔想話你㗎啦。識咗幾耐啊？我都想賺錢攞啦。到嗰陣時，依家係借錢，係即係攞咗你對阿哥嘅同阿媽嘅錢。咁我都想攞。到咗嗰陣時做嗰陣時開個足球室，我哋賺錢。佢到嗰陣時就還翻俾你同阿哥嘅同阿媽係咪？你咁樣講我嘅話，真係我一直都係當你係親姊妹係咁樣對待嘅阿嫂。你依家咁講我，真係話事實㗎。你咩都唔識，你開咩桌球室啫？你開咩桌球室啫？我想問你，你咩都唔識，你就借咁多錢去開桌球室，你唔該俾人呃嘅咩？你知唔知你哋？唉，反正我唔理你啊！你話開桌球室啦，你又冇做嘢，你依家又有咗個仔又唔理，咁我依家好搞笑佢咁。咁你話係咪先？你話係咪先？係咪？我都想賺錢喎，攞翻去㗎數。咁我依家揾我自己嘅幸福。咁佢依家就係想開個足球室，都係正規生意嚟㗎。咁最正規嘅生意，到嗰陣時賺嘅錢還翻俾你，係咪？到依家嘅話，咁阿媽又真係同意喺嗰度幫我湊細路哥。咁細路哥有陣時啦，咁係你攞嚟嘅，以前好地地嘅，你之前咁樣頭家咁好，係咪？係你自己出軌在先嘅，你係出軌先同依家呢個男朋友一齊嘅，係你搞到頭家咁樣嘅，你以前個老公唔係幾好嘅？哦，好你而家咩？出軌啊嫂！小雲姐姐，我可以話你聽，佢哋係偷偷地係咪一齊嘅啦？係俾妹夫知道咗，佢先至咁樣嘅，你知唔知？你冇聽佢講。咩好似扮到咁可憐做咩啫？你喺度出軌啊！你冇出軌，冇出軌啦。咁你冇出軌，點解你老公又知道咧？呢個阿姑姐啊，佢一直我哋係感情唔好啊。咁你感情唔好啊？你婚姻之內嘅咪出咗軌啊？分咗咯。係啊，佢已經偷偷地一齊嘅啦，唔係人哋做咩會離婚啫？兩個仔一般嚟講點會輕易離婚啊？佢依家嗱錢又冇揾，又冇做嘢，又同咗外邊嘅阿文佢男朋友喺埋一齊啦。咁你話佢係咩人嚟啊？你話依家仲要呃埋屋企啲錢，都好好㗎，佢依家都好努力喺度賺錢俾我哋㗎。我想問一下，對我好好㗎。我想問一下，你個男朋友好好，你都捉奸在床，你知唔知道？你捉奸在床啦，捉到正啊！人哋男人嚟嘅，頂唔順先至咁樣同你離婚嘅。你自己個男朋友，唉，唔係啊，咁你話我相愛嘅，點解會捉到啊？點解會捉得到嘅？點捉㗎？佢跟蹤佢哋點啊？佢帶埋佢男朋友翻屋企都冇，捉到正啊！俾妹夫，你知唔知道？我唔識話佢啊，佢淨要冇出軌。我哋都係感情唔好先離婚㗎。係啊，感情唔好啊，感情唔好。咁你冇出軌嘅，咁你帶個男人翻屋企做乜嘢啊？你帶嗰個阿文哥翻嚟做乜嘢啊？你講下，幫你按摩啊？你阿姐，你收家到咁樣，你仲要攞出嚟講，自己話上嚟直播間講，我真係唔知你要唔要面嘅。其實我覺得呢個數好大度，呢個數嬲係嬲啊，本身啦攞20萬出嚟啊，首先個老公冇經你同意，又冇揾你商量，你係嬲一樣。咁我依家就想帶個朋友翻我屋企嗰度坐下傾下偈，又冇乜嘢係咪？咁點解後尾成咗你男朋友啊？翻我啫。係啦，冇錯。你話你解釋下啦，你點解依家又同佢有咗？你主要係又話男朋友啦，依家一齊咗，你擺到明就係你出軌啊！你唔係點會到而家啫？你害咗頭家，你知唔知啊？兩個小朋友有幾慘，你知唔知啊？咁我之前都真係感情唔好，破裂咗就離咗婚咯。咁我依家帶個小朋友翻去屋企嗰度坐下傾下偈，又冇乜嘢係咪？即係以前啲嘢過去唔好扯啦，而家扯間鋪有冇開得成？桌球室有冇開得成？上個星期借啫嘛。係上個星期借㗎。
係啊，佢係偷偷地問我老公借錢啦。咁我知道咗，我依家覺得係咪？我唔知，反正你要還翻錢俾我。你依家就係俾人呃，我覺得。我就開得依家。你開咩桌球室啫？反正你就要還錢俾我，我唔理你開唔開桌球室。你又冇經驗冇成，開咩桌球室？大佬唔少錢㗎依家。咁我哋開個足球室，都係正經生意嚟嘅。咁阿文佢嘅有好多人脈噶嘛，我哋到嗰陣時賺到錢嘅話，會盡快還翻俾你，俾我哥同我媽啫。我依家又唔係問你借喎。你大佬，你覺得我老公嘅錢我冇份嘅？你主要係賺錢嚟還錢。哇！你自己都養唔掂啦，大佬。你有嘅，你依家有咗 BB，你依家攞咩嚟還俾我？我講一句話，你嗰個文咁多人脈，點解佢咁窮揾唔到錢咧？做生意都叫你攞銀紙嚟開店。係咯。因為之前我係人脈你都唔開啊嘛，佢哋自己嘅人脈唔開嘅話，邊度賺錢啫？咁你係咪俾人哋呃咗啊？其實咧，你個姑仔直情係俾人呃咗，係咪？一個中意你嘅男人，佢幾困難都唔會叫個女嘅攞銀紙出嚟打。係啊，特別係攞外母嘅錢啊，外母嘅棺材本啊。係啊，你仲有就係你明唔明啫？佢平時喺我哋屋企白食，即係又唔俾家用啦，又由得個仔啦，係咪？咁我哋俾佢白食白飲啦，我啲已經好忍佢，我忍咗好耐嘅已經。而你忍咗好仲要偷偷地問我老公借錢喎，佢俾我知道咗喎，咁我係咪應該問佢攞份錢先？依家佢戇嘅佢，亂咁俾人呃嘅佢。咁咪啱啦，咁係應該嘅喎。係啊，咁我依家問佢攞錢，我有錯咩？咁我到嗰陣時會還翻俾你噶嘛，係咪？你還我依家嘅，咁你就話你幾時還啊？你係俾人呃咗，你係俾人呃咗啊！阿文對我好好，真係冇㗎，人哋真係正規做個正經做生意㗎。我幫你試探一下啦，好唔好？而家啲銀紙喺邊個手上先？喺你手上定喺文手上？我問我哥，又唔係問你係咪？而家啲銀紙喺邊個手上先？喺阿文嘅手上。嗱，我教你，你試下揾啲藉口同佢講話，乜要去加號要用幾多錢，你叫佢攞翻嚟，睇下佢願唔願意轉喺你個賬戶度先，睇下佢會唔會揾啲咁嘅藉口試探佢，明唔明？試乜鬼探啊？凍個水，如果你再唔揾嘅，到時候即刻做生意，即刻冇啦。可能嗰一趟大海咧已經沉晒啲錢，你死啊你30萬。有冇借據？有借據都係佢寫嘅，佢還得起咩？佢帶住個肚，佢冇嘢做。唔好咁傻鳩鳩叫攞銀紙啦！你有去實地睇過話有冇開店啊？各方面啦，喺個鋪位咩？我點解要同佢攞咧？係咪？咁你死火啦！你點解要同佢攞咧？啲錢唔係你噶嘛？你都唔同佢登記。啲錢唔係。阿個嫂啊，你快啲攞錢啦，唔係你冇噶。點解唔知？我自己男朋友，我點解唔知嘅？係咪？你知乜嘢？你懂乜嘢？你懂呢個嘢咩？啊，你講呢個水產輝哥。聽我講，呢個數啊，越快越好，唔係你就磨都冇條。你快啲攞翻啲錢，趁佢未嘅之後，即係方佢叫我攞，唔係你冇得救噶。你一分錢都冇去桌球隊，咩年代啊而家？啊，而家實體店全部都執笠喺度啊，係嘛？你好似發現得咗啊！而家馬上叫佢攞翻啲錢翻嚟，唔係你就一分錢都冇嗰隻嘢。佢嘅人脈咁多，肯定會賺錢嘅啦。你人咩脈啊？你而家你冇夫嚟，你知得幾多嘢啊？呢位嫂啊，我教你啊。喂，阿個嫂啊，我真係警告你啊，冇咁點講啊！依家啊，你發現得咗啊！你好在你聰明啊，即都唔係。你冇警告你，唔係啦，阿叔㗎，真係你冇喺呢度亂咁講嘢啊！講多一句我落啦，我教你，如果你起訴太遲啦，要走程序，你報母子叔叔話嗰個文呃錢各方面嘅嘢啦，然之後追得都得幾多？好啦，我落去啦。冇嗱，你睇下呢個嗱，你睇人哋都覺得佢係呃人嘅，唔係講笑。你因為你哋唔真係唔係逼我㗎。我賺到錢真係會還㗎嘛，係咪？又唔係還㗎。你好，點樣？你賺到錢先至還，咁你賺唔到錢，你會唔會還啊？你好啊，輝哥。喂，嗰個嫂啊，聽住未啊？
個嫂啊，你速度都叫啦。頭先個靚女同你講嚟啦，你越快越好，唔係你趕唔切噶啦，冇噶啦，一過佢手啲錢冇，好快佢冇寫借據冇。嘅，佢冇寫啊，佢偷啲唔使㗎唔使㗎瞞住嚟借㗎。唔使噶，唔使噶，絕唔使借據噶，乜都唔使，佢有轉賬記錄噶嘛，佢老公嗰度有轉賬記錄噶嘛。你話而家我啲錢來歷不明，我兩公婆啲共同財產嚟嘅，我即時要凍結，馬上要凍結啲錢去邊度？馬上即刻貨就即刻係翻度嘅。我問佢轉去邊度，首先就揾佢轉去邊度先，佢絕對100%。我同我哥攞錢係咪？親姊妹之間邊有寫呢啲佢係係咪？瞞住我去借俾你嘅，佢瞞住我借俾你嘅。哦，親姊妹，你講啊，啤啤我想問你，你俾我講好嘛？阿親姊妹，咁你要做生意係咪？阿文要做生意啦，咁點解你要向屋企人埋手咧？係咪糖水滾糖魚好滾啲啊？係你個文教壞你係咪啊？我想問你冇啊，啊！你冇一個道理啊！阿文家對我真係好好㗎。佢對你好，咁點解一開手要埋你屋企人手啊？我想問你啦，咁點解你自己唔去貸乜款呢？做生意嘛，光明正大還俾銀行咪好咯？做咩要冇㗎，你而家你屋咁喺度企人攞啊？亂咁講嘢啊！我依家就係問我自己嘅大佬啊，同我媽借啲錢做生意咁你咪揾點啫？緊笨柒咯而家又冇犯法你揾緊係咪？冇犯法，但係而家我係阿嫂，我都唔忿氣啦。如果俾我嗱呢個嫂啊，我老公真係咁樣呢個嫂借咗錢嘅，你聽我講兩句。我都會呢個嫂啊同你分啊。如果你還唔到，我同你講，咁我依家有親人喺嗰度，點解我要同銀行借係咪？你根本借唔到係咪？俾我咪正常㗎咯。冇問過銀行啊，肯定佢一嚟就揾阿哥笨，同阿媽笨，兩個親人好揾笨啊嘛，啱唔啱啊，姐姐仔？我又冇錯想問冇錯，你啦容易，攞啊嘛。你同呢個男人上床嘅時候誒封號嘅，唔好講呢個，sorry，咩啊？講錯，咁樣嘅時候，你離咗婚未啊？仲死口唔認自己出軌？我離咗婚啦，佢屋企人都知我之前嘅就係感情破裂咗，我離咗婚㗎啦嘛，係你唔係咪你唔？係感情破裂啊，阿嫂啊你係咁樣去出咗軌啊，你明唔明啊？係阿嫂佢借唔到佢俾人捉嘅，嘅時候離咗婚㗎啦咩？佢捉到正之後先離婚嘅。咁咪係咯，有咁仲唔係原因之後做出咁，如果唔係軌？捉到正，佢點會同佢離婚啫？好地地兩個小朋友喎。係咯。哇，喂，你好有問題喎，姐姐，好正常係咪？你係咪咁我自己你係咪亂過腦度上咗腦啊？你完全係啊！你諗一諗，點解你咁為個男人？你同個男人好咗幾多年？你講俾我聽，講啊，要諗啊！佢封咗唔係諗啊，佢應該冇信號。阿嫂啊，咁有啲關你咩事啫？係咪？喺度啊！嗱，咁段邊度封到啫佢？唔係，我以為嗰個第二咪嗰個阿咩唔嫂嚟。關咩？喂阿喂，唔嫂生咗關事你個嫂有共同財產嚟㗎，你個嫂密佢啊，冇事㗎，冇問題㗎。你阿嫂個號兩公婆都共同我係咪有問題啊？財產嚟㗎佢成日寫住離開嘅。咁我自己嘅私事嚟嘅喂喎，關你哋咩事係咪？關借錢肯定咩事？同佢親人親人唔可以幫我，點解要肯定係啊？我想問點解一定要幫啊？你阿妹嘅啫喎，你唔係你阿哥自己嘅老婆親人喎，大佬幫阿細妹真係正常啊，好應該啊！唔依家正常喎。你有冇使欠據啊？咁親人喂，都你個男朋友一分錢都冇做生意啊？係咪？咁我又問你啦，如果你蝕錢嘅，咁點還啊？揾條毛嚟還啊？揾下哪吒變啲錢出嚟啊？定揾孫悟空啊？我變。喂，我哋你咩事啊？我見你成日封咪嘅呢個阿嫂。咁對有關係㗎啦。可能我撳咗嗰個咁我幫我細妹又點啫？有乜嘢安排先？我有聽到啊，喂我以為我自己你做生意一定係賺錢㗎講緊。哦，你其實我想講乜嘢啊？你講緊乜嘢啊？阿係，嫂聽我講先。我以為我一直同你哋講緊嘅，佢哋一早啊已經勾搭咗一齊嘅啦，好多年嘅啦。啊咁咪係之後先離婚㗎咯。阿大仔幾多歲啊？阿嫂？然之後咧，你講埋啊。而且仲有就係佢黑名單嘅，佢點樣借到錢啊？佢貸唔到款㗎，所以佢先咁唔怪得知啊，佢列入咗黑名單，已經之前衰咗啦佢。咁唔怪得知啊，即係你兩個都衰晒㗎啦，列入咗黑名單啊，連阿文都列埋黑名單。我都話佢係俾人呃㗎啦。一定係俾人呃啦咁樣。依家咁樣，你諗下，我都講咗，我話依家你先至借咗出去係咪？你諗辦法幫我攞翻嚟，冇逼到佢點樣啊？佢使咩啊？喺度喊啊？喺度點樣啊？又話我點算啊？又話啲小朋友點算？同我講呢啲嘢啫。咁佢哋關你阿嫂咩事啫？
你啲係啊朋友，你啲小朋友就算係你係都唔自己噶嘛關我嘅咩，，都唔關你哋事啦。依家我大佬幫我就得啦。咁七寸做乜嘢啫？佢個爛仔嚟咁而家你自己嘅，養唔起個仔，外邊爭人錢嘅，咁又點啊佢已經問咗佢媽借過好多次錢冇還過嘅，已經一次兩次幫咗佢噶啦，你明唔明白啊？咁咪係咯，聽到未啊？啊人哋阿妹，咁我人哋個姑仔媽親生個，咁我媽嘅咁啊親生係你攞你阿媽錢係另外一回事，嗰個你阿哥嘅錢咧，亦都係你阿嫂嘅共同財產，你聽唔聽得清楚？嚟阿 Bell Bell，佢有你等佢哋權你即刻講完先。攞翻。真係呢啲係個我自己嘅私事嚟嘅，咁多嘢嘅。唔係啊，問題係你自己私事，你自己連上嚟嘅喎，你自己話同你阿大嫂講嘅喎，連上嚟。係啊，我同阿大嫂講啊，都唔關佢哋事啦，係咪？咁嗱，我哋作為一個評論員評論啫喎，咁你大嫂嗱，我哋嘅角度，我哋冇代入角色，我哋都覺得你有問題，姐姐，我哋都覺得你俾人哋呃咗，何況你大嫂？咁我阿哥依家幫我好應該啊。佢點幫你啊？你話我夠窮，我即係我夠急唔夠窮嘅啫，係咪先啊？你窮嘅係咪長貧難顧啊？咁你一家我一主係咪先啊？你有你嘅生活，我有我嘅忙碌，我自己有一個小家，我冇理由先幫你個大家，再理我嘅小家噶嘛？你制唔制啊？我問你，我問你啊，我問你一個問題啊，Bell Bell，我長期係我長期問你借錢，你借唔借俾我啊？我作為如果你係你姑仔。咁我同你講過第一次我都唔借話俾你聽我哋都係同一個老母嗰度生嘅啦，咪係？嗱，我 Bell Bell，如果我係你個姑仔啊，我成鳩日咁樣對你啊，你借唔借俾我？我借你大老公，你制唔制啊？我睬你，咁我哋本身係同一個共同，即係同一個媽嗰，即係一個共同體嚟嘅，點解唔得啊？反正哇我唔知你，你還翻錢俾我，你唔好講咁多嘢，我唔想聽你講咁多嘢，你即刻同我還翻錢翻嚟，我話你知啊。唔係我真係會報咩㗎？報警㗎我。你冇逼我啊你！可以嘅咩？可以乜嘢嘅咩？直播間嘅朋友仔可以攞得翻嘅咩？咁可以先借一次係咪？啊，多謝金四叔。冇可能嘅你一次又一次啊你！死人衛心啊！你講耶，你又要借乜春啫耶？咁我就係，我覺得阿嫂你依家就係故意咁針對我啊！我依家唔係針對你，你可以唔問你阿嫂借噶嘛，你可以問第啲人借噶嘛。咁我嫂依家都唔使攞個離婚嚟威我哥啦。哦，其實如果咁樣嘅，咁你咪唔養到嘅，咪俾翻你前夫又係咯，我咁簡單。點要追屋企人啊？佢已經到幾多都湊晒噶咯係啊，你依家親戚都唔會借錢俾佢哋嘅已經，所以佢先搞到你有一個辦法點樣追翻呃住我老公去借俾佢。有咩因為辦法？嗱，首先咧，而家咧，各乜乜乜加鹽打詐乜乜乜騙嘅係咪先？首先報母子叔叔，金額重大嘅話咧，金額大可以追到翻嚟，阿成即刻行動做嘢㗎，能夠追到幾多追我哋屋幾多翻企依家嚟。做緊生意啊！呢筆錢我哋賺到錢，我會爭佢還啊嘛。而家根本都冇用出去呢啲做錢。生意你登記你咪 short 㗎。買咩西波台係咪？咩啊？我話你報母子叔叔嗱聲報，越快越好啊！成即刻行動，因為金額大，30萬，你老公嗰度20個，你家婆嗰度10個，即刻報。我諗佢唔會報嘅，因為佢老公一定唔俾佢報嘅。係啊，就係佢係細妹嚟噶嘛。佢氹住啊，佢個妹佢哥錫個佢嘅，佢哥好妹都係俾錫佢嘅，人呃啊，你知唔知道？明唔明啊？個妹係受人蒙騙啊！佢依家就但係係佢都有罪噶嘛，佢受人蒙騙，佢都要受罪嘅，所以佢阿哥唔會捨得俾。如果佢咁好感情㗎冇錯，20萬都借俾佢嘅話，好正常。開佬㗎啦，阿妹。我哋阿哥，我阿哥係咪啊？同我個媽生嘅，咁我又唔係同我大嫂借嘅。阿媽生大晒。喂，咁第一晚佢一樣嘢問你，係咪？唔好問啲銀紙問題啦冇。俾人睇係咪啊？嗱，唔好問啲銀紙問題。你有咗小西瓜，點解你唔同佢登記啊？有咗個肚唔同你登記，你仲攞啲銀紙俾佢，你咪冚失腦啊！你真係。咁我依家冇錢點登記啊？係咪？你快啲翻去睇睇住個文仔啦。正經嘅生意。你話借啲銀紙啊，擺個婚禮可能佢會幫你啊！真係。你傻噶，你有咗而家你出去滾都得啊，你唔好話我話都得啦。人哋姑仔嗰個如果古惑仔嘅話，你小心啲啦。其實呢個姑仔中意啊，你吹啊，真係咁。一個姑仔你唔使嘈啦，其實唔使嘈啦。咁多啫。
唔使嘈啦，反正你個爛仔已經好咩嘅啦，個個都知嘅啦。我同你講啊，而而家家好多我老公都話俾建議我，佢冇聽到我咁樣啦，已經喺隔離嗰啲聽到我好嘈啦。佢話 OK 嘅，聽我話啦。本身我話到明，如果佢唔追翻錢咧，我就會離婚嘅。而家佢都 OK 嘅，佢話要同我一齊去追。係啊，佢話 OK 啊，佢話可以俾我追翻翻嚟啊。佢聽到我咁，佢自己其實佢報母子叔叔，你覺得有必要咩？喺上面嘈呢啲嘢，講呢啲有咩用啊？我唔理你，反正就係我會追翻啲錢翻嚟。而家我老公都要我可以俾我追。你唔使知，你哥成日都錫住你啊，次次一次兩次幾萬咁攞，偷偷地，你唔好當我唔知錢都啊。冇晒㗎啦。佢係咪生得好樣衰啊？所以冇男人溝啊，所以咁啊。而家卡唔卡？話俾我知啊！而家卡唔卡？冇唔卡，唔卡好卡有。阿嫂，人哋同你講嘢，阿嫂。喺度，我聽到，我聽到得啦，最緊要你聽到嘅。我聽到，所以我咪話佢硬話要上嚟講，咁我覺得我嘅觀點冇錯啊，咁我有錯咩？咁我要佢還翻錢俾我，我有錯。個完全冇道理嘅人上嚟攞公平嘅，點解咁得意嘅？你問下啲人啦，覺得你啱定係阿嫂啱生意啊嘛，佢喺度做緊生意，到嗰陣時賺到錢，做咩生意啫？做咩生意啫？係咪？我都話咗佢問你係爛仔嚟㗎啦。邊區啊？邊個地點啊？我講俾你聽，而家自己桌球室有幾多未知有幾遠啊？好啦。冇？而家桌球室快揾到銀紙嗰啲，就請啲靚女翻嚟陪打陪教師教。實際上咧，好多呢咁樣嘅小心啲啊！後邊嗰度你咪亂講嘢啊！呢啲嘢啊！唔正規嘅，好似以前東莞嗰啲乜乜乜。哎，我明白㗎啦。啊，其實係咪咧，爛仔啊？你話佢啲係咪爛仔？我封號㗎啦，一個過嚟啊！我封號㗎喂，一個過嚟啊！一個過嚟啊！咁你依家唔使成日你自己，唔通你自己成日去嘅咩？嗱，呢個叫維心嘅，姑仔，你睇我連啦。屏幕啊，全部都係打222啊！維心你好，你哋唔好出聲字，我聽聽呢個維衞生有心。資格講啊！ Hello，衛生小賢姐姐。係點樣咧？你有咩講？你講。衛生你唔好出聲字，你哋唔好出聲字，一個個講啊！如果咪封號嚇。阿姐姐，你開桌球室啊？係開咗冇啊？開咗啦。開喺邊區啊？佢呃人，我估計佢上個星期有幾多張借錢。台啊？我想問下你，開咗幾多張台啊？關你咩事啦？依家係咪？我問人哋衞下生最有資啫，格。因為我係做呢一行佢呃人嘅，我想話俾你聽。佢呃人啫，佢開咩啫？我哋嘅自己，冇我自己我先至連上嚟關你哋咩事啊？我都話佢呃人㗎咯。你又唔好講大話啦，真係。佢開個屁咩？佢邊有開啫？佢都話佢喺度呃你哋。咁本身就已經4得就有5張啊，每次都有10幾張係咪？ 10幾張台，你20幾萬投資開到10幾張台30萬啊！ ，30萬投資開到10幾張台，租幾錢啊？一個月？佢呃人啊！佢個大嫂話佢。係啊，營業執照都冇咁批，即係都冇咁快批落嚟啦。我唔知你哋國內需唔需要攞執照，要都要攞執照係咪？因為我唔識得玩呢啲嘢，所以我唔知半年啊。以上啦。你仲要去稅局嗰度你唔登記。使聽佢講啦嚇，你哋都唔使聽佢講，佢呃人嘅。係啊，佢開我都咩啫佢呢個阿嫂講得佢開咩出啱，我嚟啊都覺得佢呃人嘅。反正你話我攞翻哋一張錢俾我，我唔台，理你，你開邊度？成萬幾兩個係咪？我哋就係夾相反㗎。你還翻錢俾我，你唔好講咁多，咩阿姐開唔開啊？姐，你聽我講啦，你即係借咗人哋錢嗰個姐姐，我當初就係咧俾啲男人我投資開桌球室，就係咁樣俾男人錢。你啊我，開店又唔使係啊你報備喎。你知道乜嘢㗎？你唔好出聲字。我咩喂，唔知？你問阿小圓、阿 Bell 都知我係做乜嘢嘅。係啊，你咁係啊你又俾人我知啊呃咗嚟開咗桌球室㗎？係啊，咁點解你唔執啲錢白咗佢啊？白俾人呃咗啦，咁點解你唔呃關？咗冇咗咯，冇得執噶，呃咗啦嘛，傻豬俾，人呃咗啊，呃錢啊嘛。咁你呃咗，咁你關執咗粒未啊？冇執嗰間嘢冇執到。咁你冇反正執到，我依家男朋友冇呃我啊，
即係我覺得啦，對於呢行唔了解就千祈你都唔唔好去了係啦，你都唔了解呢一行。嗱，我24、5歲自己開間手我哋機店依家㗎。辦手續都係好快㗎，根本為咗了解呢一行咁你真係俾人呃嘅姐姐。可能你唔好出聲字，你哋唔好出聲字，我閉咗你哋先嗱，唔好出聲字。嗱，你講係咁你係咪咪阿維生？即係而家無牌經營啊？係正規生意嚟㗎。反正我咁男朋友你邊度咁講咗啦，快攞？嗱，頭先阿二玲姐姐就話要攞牌照。你一個個嚟講先得㗎。你問阿大嫂借咗嗰30萬唔係好耐嘅事嚟㗎啫喎。上個星期咧，人哋話佢上個星期你咁跟住我當你開咗一個星期好未？你邊度攞到牌照？你無牌經營係唔係？反正無牌經營阿小圓姐姐係咪違規㗎？唔可以㗎。我唔知㗎喎，因為我唔懂嘅，我都冇去呢啲地方嘅。冇營業執照唔可以開嘅，你話要嗱你去稅聽局嗰度登記嘅。咪係咯，你話你無牌經冇呃人啊？營。你話你冇呃人，咁你開喺邊度啊？你開邊度啊？你喺邊個位置啊？你敢唔敢講啊？吓？你敢唔敢講出嚟？你間店喺邊度啊？法人寫邊個嘅名咧？反正我男朋友真係冇呃我。咁你話俾我聽，開喺邊度我先？之後就話咗賺錢，我會還翻俾你㗎。我唔講咧。法人寫邊個人嘅名？佢話我都話佢呃人嘅咧，你唔使聽佢講話，反正你依家同我還翻錢翻嚟。我話呃咁根本條桌球袋喺邊度你都講唔出啦，好唔好？咪係咯，佢都俾人洗咗關你哋咩事啊？我依家話咗開就係開咗，開喺邊度我哋介紹你哋喺度嘈呢啲係咪？嗱，阿嫂啊，你冇嘢好講㗎啦，而家連到上嚟，冇嘢好講㗎啦。晒咗路係啊啦，好唔好？幫我諗辦法還翻啲錢啊！嗌佢。冇得估啊！你按照咧，你揾個小律啦。如果你自己識嘅，揾個小律睇下點樣去通過呢啲方法去攞翻嚟係啦。你老公都贊成嘅就冇問題啦，係咪先？如果你老公唔贊成嘅，我諗你都要好早着草噶啦。你啱先都講過啦。佢攞咧，反正攞咧就可能都係攞到我老公嗰份嘅，但阿媽嗰份攞唔到，因為阿媽嗰份其實啲錢求其咁偏偏嘅就唔一定話好語言識別唔到啦，知道語言識別唔到啦。啊！嗯，不過我而家我睇你嘅畫面喐唔到啊，唔知我嗰度講嘢你哋聽唔聽到嘅？聽到啊，聽到細哥聽到。你哋講嘢一個個嚟啊！如果唔係散翻落去啊，又一次啊！係啊，我嗰度信號好差，唔知係咪我自己有 WiFi 嗰度唔知有問題。首先你做生意我睇唔到你個屏㗎，即係嚟咁我放你落去先啊，水產輝哥。你做生意啊，你真係了解邊一嗰一行咧，你先好好去做，一定要接觸幾年先。所以我以前一出嚟做嘢做手機，我做咗好幾年，我先自己夠膽死開鋪。一個口罩我都蝕到攤腰啊！所以咪話咯，上面個姐姐唔好講咁多啦，你就係俾人呃咗。如果你咁樣嘅話，連外家路都斷埋啊！算啦，你哋講任何一句説話，佢都聽唔聽耳嘅，點解俾人洗腦洗到零晒啦？呢個大嫂啊，你自己去追得噶啦，大嫂。嗯，大嫂你自己追得噶啦，我放你落去啊，大嫂。好唔好？唔使理佢啦，阿姐姐你亦都唔好連上嚟啦，因為咧你連咗上嚟咧都冇意義嘅，你大嫂已經決定心水噶啦，講都冇用，講唔通嘅。係啦，你快啲還錢啦！根本都唔係，點會俾人哋呃咧？係咪？大嫂我放你落去吓。好。嗱，你聽唔聽到啊？佢唔同你講啊，你大嫂，因為咧我覺得咧浪費流量啊。其實只係問你一句，你知唔知你男朋友間鋪頭喺邊？你都答唔出。你淨係話乜？梗係知啦，不過我唔講俾你哋知啫。佢肯定你講大驚我去話㗎，波啊？我唔會去㗎，你放心啊，我唔識㗎。我唔驚使理佢，係一定講大話。我肯定係知啦，肯定知喺邊度啦。知都冇用啦，你俾翻佢，你靠你自己能係啊，你還力去做啦。翻錢俾人啊，係啦。多謝呢個用戶四四嘅你俾嚇。人啦。嗱，我哋連下一個啊，姐姐，仔都聽唔入耳㗎啦。我哋連下一個，我哋連下一個唔連裝你啦。埋針啦，衞生針啦。係啦，我跌落去啦。好，你哋跌落去接落啊！去啦，拜拜。拜拜。聽唔聽得到啊？我哋自己啦，我哋放你落去啦，姐姐。可以啊。可以啦，你自己考慮清楚嚇。你唔好斷條外家路。如果你斷埋條外家路咧，我唔知道你以後點死啊！我依家就係揾到錢到嗰陣時就係
有還翻俾佢噶啦嘛，係咪？小賢姐姐。冇啦，傾唔到啊，姐姐，傾都冇用嘅。你而家傾，你仲有機會咧？呢頭外家你仲有機會叫嘅。如果抹咗面嘅你阿嫂咧，你翻唔到轉頭。你連而家個小朋友，我講俾你知，你而家個小朋友佢都唔會幫你話俾你喺屋企大咧。你啱先聽唔聽得到啊？你自己諗清楚。如果你聽我哋嘅，你就盡快攞翻啲錢俾你個邊個外家。然之後咧，你個小朋友你自己湊翻好佢啦。咁佢哋依家喺嗰度，我嫂喺嗰度大嘈到啦，嗰度鬧阻住我做生意，咪更加麻煩嘛嗰陣時。你唔好諗住啦，你俾翻錢人哋先，你俾翻啲米人哋，到時候人哋你點做都冇所謂，好唔好？不過我全部真係投資晒咗冇錢喎依家。咁你就等住收律師信啦嚇，我放你落去好唔好？好。